好，大家有消息。今日我要嚟做第一次嘅劇情評價嘅。好嘅，而今次我要講嘅戲劇係《降魔的》呢個故仔啦。咁為咗等我一陣間講嘅嘢唔好太過飄忽，所以特登打咗份稿出嚟，好大份嘅呢份稿。好，我打咗幾夜，你都唔好話唔勁啊！講真，嗱，其實呢一份稿我記得咧，因為我係由7月尾就已經開始打㗎啦。但係咪係好點解要到8月咁耐，我先至可以拍呢條片咧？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得一個啫，係懶咯。你估我唔想早啲拍㗎？大佬懶啊！係經歷咗拖延症候群之後，我終於係打好咗我嗰份稿啦。係咁有事不如即刻嚟睇下先啦。若然有乜嘢錯嘅地方，都歡迎大家喺下面嚟到留言話俾我先。係啊，仲有一樣嘢，係記得影片開始先同我 like、share、subscribe、加埋 comment 啊！呢條片得來不易嘅，所以你喺下面同我撳爆個 like 佢，令到我知道好咗呢度又係有流量嘅，咁我就會加快進度喺度寫埋個降魔的2.0去。好嘅，咁就事不宜遲，即刻開始。降魔的嘅故仔咧係講一個的士佬馬貴嘅，有一晚咧送人，但係人有三急，跟住就喺目的地嗰度附近屙尿。結果咧係一屙，我今次一屙就直接喚醒咗沉睡咗幾百年嘅石精靈石敢當。之後啦，石敢當仲係要實現佢一個願望添啊！仆街啲嘢唔經我遇到嘅。而馬貴咧諗咗好耐之後咧，就決定咗我要揾翻佢死咗好耐嘅朋友豪仔嘅靈魂。有趣嘅係石敢當個樣就同大個咗嘅豪仔係一模一樣。咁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馬貴個心最掛住嘅人係豪仔。一番嘅波折之後咧，就終於開啟咗馬貴同埋石敢當嘅降魔伏妖之路。呢一個過程當中，佢哋都識咗2個好得意嘅助手，分別就係靈異節目嘅主持人，但係一心想做新聞主持人嘅啤啤，同埋佢細個嘅時候唔見咗喺大山坑，但係靈力唔高嘅洋娃娃精靈莉莉。咁可能大家就會有問題，究竟嗰2個助手究竟邊度好得意呢？夠得意未？之後啦，係佢嘅阿叔兼同行莫有為係都幫助過佢，而且喺呢一個過程當中，佢仲同佢一直中意咗好耐嘅醫生女神莊子若拉近咗少少嘅距離。但係啦，我啱啱都講咗，話明係女神啊嘛，有啲馬貴一個人中意佢呢，所以另一個中意佢嘅就係子若，係佢細個嘅鄰居，即係日後嘅大 boss。郭展明啦。喺呢一個時候，大家係咪都好好奇，點解馬貴佢可以召喚到隻精靈？係我又得唔得呢？我求其揾個石烏聊又得唔得呢？點解淨係得馬貴佢可以呢？其實呢一個原因呢，石敢當佢都曾經講過嘅，就係因為呢，只有正氣之人先至可以召喚到隻精靈，相反啦，邪氣之人就可以召喚到隻魔。而呢個都係郭展明日後可以召喚到鼠尾草魔嘅原因。而至於咧，馬貴屋企人咧喺佢細個就已經死咗啦，所以佢係俾佢嘅朋友莫偉豪仔嘅媽媽梁晶晶收養緊嘅。而當其時佢嘅朋友即係豪仔咁啱又死咗喎。而佢死嘅原因就係因為係當年馬貴同埋佢幾個似同學咁嘅人就鬧交啦，要喺水塘嗰度比賽閉氣，而當時豪仔係為咗幫佢，先至搞到佢閉氣係死咗喺個水塘，咁搞到馬貴好自責啦，因為佢記到豪仔，而知佢覺得係佢害死豪仔嘅原因就係因為如果唔係佢記到豪仔嘅話，佢就唔會落水塘同人鬥閉氣啦，咁跟住豪仔就唔會去落嚟幫佢啦，咁可能佢就唔會死。勁
呢一個原因，我聽完之後我都呆咗一嘢。其實你都唔好話唔勁啊，講真。咁之後啦，馬貴長大成人，但係晶晶咧對佢咧就唔夠當初對佢咁好，好咁樣當正佢係個仔咁樣，反而就變成對佢好差。最主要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佢當年同豪仔個阿爸一齊去算命啦，就發現晶晶嘅命格係會克死佢個仔，而佢認為當年豪仔嘅死都係因為係佢，而家咧佢就驚克死埋小馬，而個算命師傅就話咗俾佢知點樣先至可以避免會克死佢。佢就喺母子情越深厚，佢就會越危險，反而越疏離佢就會越安全。呢一個就係點解明明晶晶佢喺前期好錫馬貴，但係又唔會太過表現出嚟。個道士講得啱唔啱咧，我就唔知嘅。但係有一樣嘢我肯定就係馬貴佢真係幾克制嘅，講真。學佢話齋火災地震、山泥傾瀉、車禍、沉船、空難，計埋係第一集馬貴同魔嘅首次相遇係一場槍擊車禍嗰度啦，加埋喺第9、第10集嘅時候就連人帶的士加埋個石敢當去打俾魔，影響到佢郭子明啦。跟住最後部的士係變成咁樣嘅。不過咧，馬貴又解鎖咗一個降魔武器叫做血汗錢，但係呢一樣嘢都唔算勁，最勁嘅就係佢次次咁樣，但係除咗膽固醇有啲高之外，乜事都冇，你都冇話唔勁啊。不過言歸正傳最終咁有為同埋石敢當間接又直接嘅幫助底下，終於馬貴可以同晶晶母慈子孝而喺呢一個過程當中記唔記得啱講過啦？石敢當個樣係同大個咗嘅豪仔一樣樣噶，咁所以石敢當佢喺晶晶面前都係扮係豪仔，咁就順便了結埋晶晶嘅心願啦。但係晶晶到最後都係識穿咗佢唔係豪仔。好嘅，咁到呢一刻啦，係有關於馬貴石敢當同埋晶晶嘅3個人故事線，然就大約係到咁多啦。今日嘅影片就到咁多，下次我自己拜拜。傻啦，邊有咁早完啊，大哥？我份稿先啱講到一半㗎咋，大佬。我而家仲有一大部分睇下啦。好嘅，咁而家就繼續嚟到講下呢一份稿。咁而家就繼續講下馬貴係佢嘅親生父母啦。記唔記得啱啱我咪講過馬貴同埋晶晶佢只係一對養母子嘅，而佢嘅親生父母係邊個呢？投咗胎未呢？定係繼續做鬼留戀人間呢？其實馬貴嘅親生父母以力哥力嫂嘅身份變成鬼繼續留戀人間嘅。順帶一提佢哋兩個個名分別係叫做馬嘉烈，即係烈哥，同埋桂利父，即係力嫂。最主要佢嘅原因都係因為佢哋唔捨得馬貴嘅，而之後佢哋仲失咗憶，幻想緊自己係一個台灣麵店嘅店主有個仔叫馬貴係一直都係以馬貴嘅朋友同埋人生導師嚟到搭馬貴係一車，就係咁樣不斷輪迴緊佢哋生前做過嘅某些事，例如生前佢同佢個仔去個公園，咁可能佢哋就話上個禮拜係第一次話要去公園啦，今個禮拜又冇啦話係第一次去咁之後有一次馬貴就去咗佢哋嘅麵店嗰度食麵啦，跟住力嫂就拎咗杯珍珠奶茶俾佢飲。嗰個力嫂佢哋就話佢喺馬貴係全香港第一個飲珍珠奶茶嘅人，但係馬貴就話珍珠奶茶啲嘢成街都係喎。但係佢哋就話珍珠奶茶呢啲嘢喺台灣先係啱啱開始啫喎。咁聽到呢度你哋都可能會覺得古怪，但係馬貴都唔知佢係點諗嘅，佢可能都係覺得冇咩問題。總之我唔知啦。但係馬貴佢就話要請一個明星過嚟，嚟到將嗰度變成一個明星飯堂咁樣嘅嘢。咁跟住佢就去請阿啤啤過嚟食麵啦，但係
到嗰度就發現嗰根本就冇咩麵店嘅，仲俾人話嗰一間店鋪好邪啊，做乜嘢就衰乜嘢。跟住啦，馬貴就突然之間出現咗幻覺喎。嗰個幻覺就係咧，嗰一間店鋪就無啦啦出現咗火災。而喺經過咗一番嘅波折之後，馬貴亦都發現咗力哥力嫂就係自己親生父母，而佢哋就為咗救馬貴，係咧就分別力哥被燒死啦，力嫂就窒息而死啦。終於啦，馬貴就決定咗一定要救到佢哋，等佢哋可以安心投胎。好嘅，喺石敢當教咗佢要點做之後呢，咁馬貴就成功解放咗佢哋嘅怨念。而喺佢哋搭埋馬貴最後一程車之後，就成功投咗胎。講真啦，呢一段就真係幾感人嘅。大家係咪都好好奇我啱啱講嘅血汗錢係咩呢？其實就只係將馬貴嘅血加一啲銀仔你就得㗎啦。冇錯，嗰啲銀仔，呢啲銀仔啊，其實最主要嘅降魔作用咧都係馬貴嘅血，即係就算將香港啲血啊抹喺其他嘢，例如嗰啲球拍啊、木棍啊，甚至叉電線啊，咁粗呢啲叉電線啊都得㗎。佢有降魔嘅作用咧。其實除咗馬貴佢自己天賦異稟之外，加埋石敢當初幫佢開天眼，俾咗少少靈力，係因為係石敢當一直都將自己嘅靈力一直潛移默化咁樣俾馬貴，因為咧。馬貴同埋石敢當都將彼此當真係自己嘅兄弟，兩個有深嘅連結，所以就會咁樣慢慢咁樣將自己嘅靈力慢慢咁樣俾佢啦。所以呢個就係點解後嚟係石敢當越嚟越弱，相反馬貴就會越嚟越勁嘅原因，甚至最後仲可以成為一個降魔人，都係因為呢個嘅原因。不過你問我啦。係咪全部都係靠石敢當呢？我諗深咗一層，其實真係唔算係嘅喎。係因為咧，當初啦，石敢當幫佢開天眼嘅時候，話明淨係開一日啫嘛。但係結果咧，開24個鐘之後，免費續中，仲變成永久性啊！你可以話當其時佢哋嘅關係已經好好，將佢啲能力潛移默化咁樣俾佢，但係。喺咧臨近大結局嘅時候佢甚至都可以吸收到鼠尾草魔嘅靈力都係側面咁樣證明到佢係真係天賦異稟㗎。嗱，咁如果你遇到魔或者妖嘅時候，你身上可能真係冇馬貴嘅血或者血汗錢呢啲嘢，咁你哋除咗逃走之外，仲有一個方法嘛？或者你手頭上有冇啲有大量電磁波嘅嘢？其實啦。係因為一旦變壓站釋放大量嘅能量，或者電磁波都有大量嘅能量，兩股嗰啲嘅能量就會開始對撞，咁就會令到嗰一隻妖或者魔被瓦解嘅。當然啦，有啲時候可能係變壓站被毀壞嘅。好嘅，喺講完主角嘅之後呢，我覺得係時候要講下個反派啦。反派郭子明其實佢嘅身世就真係同馬貴有啲似嘅一樣，都係佢阿媽死咗，但係佢好啲，佢嘅阿爸癱咗啫，係加上精神方面有少少嘅問題。仲有一個分別就係馬貴嘅父母係意外，而郭子明嘅父母係因為佢爸爸有家暴啦，同埋係賭錢嘅問題，係最後啦細個嘅郭子明就佢嗰個中咗黑色鼠尾草嘅阿媽，話佢阿爸推佢落樓喎，最後啦就俾佢阿媽用異能叫佢阿爸去跳樓，跟住咧佢阿媽仲諗住拉埋郭子明去跳樓，但係咧最後就因為佢阿媽佢無啦啦清醒咗，接受唔到就直接跳樓，跟住郭子明大個咗之後仲犀利佢喺佢阿爸醫院嘅花園嗰度，即係莊子嘅做嘅戲嘅地方啦。面對住佢癱瘓咗嘅阿爸嚟咗一場生死大戰啦。首先係佢阿爸拎住個刀片劃向郭子明嗰度，跟住郭子明一嘢撳住佢，跟住搞到佢阿爸激動咧，直接斷氣。咁嘅就恭喜郭生 V1 贏咗。咁自此之後啦，醫院個花園就有一個刀片阿伯嘅靈魂嘅都市傳說，
之後咧，馬貴同啤啤一齊探你嘅時候都發現咗佢，而且咧個靈魂就一直重複住就話你係魔鬼，你係魔鬼，係指明你係魔鬼，我要毀滅你，你係魔鬼，我要親手毀滅我創造出嚟嘅魔鬼。嘅結局篇嘅開始，其實係話説啦，我啱啱講過郭子明同馬貴就玩咗場奪命飛車嘅，而當其時啦，郭子明就俾馬貴嘅血汗錢打到揸住嘅大貨車逃走。好，跟住啦，當時咧，馬貴同埋子夜就約咗見面啦。同時間啦，郭子明都種咗黑色鼠尾草，所以郭子明就用耳人聽到子夜嘅心聲，話要約佢，所以佢就揾咗個地方埋伏咗，跟住以 call 車令到馬貴到咗埋伏咗嘅地方，跟住先至開始一場飛車大戰。跟住啦，喺佢逃走嘅過程當中就唔想撞到子夜飛起咗，嚴重成點呢？都唔算太嚴重嘅，撞到成個植物人咁樣啫，就順便去埋轉鬼域。但係點都好，最後子夜醒翻之後呢，都係仲喺度諗住去勸阿郭子明自首。最後啦，郭子明就真係自咗手坐埋監。但係點解佢無啦啦自首呢？其實都係有原因嘅，因為監獄作為負能量聚集嘅地方呢，係最適合魔嘅生存嘅。而佢自願坐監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希望可以召喚到隻魔。咁喺郭子明成功召喚到隻魔之後呢，第一樣就係要清爆個監獄，令到監獄嘅所有獄友都成為咗佢同埋隻魔嘅手下，令到佢哋可以操控到好嘅獄友。呢一段我覺得可以展現到郭子明嘅陰狠啊、毒辣啊。喺郭子明操控晒所有好嘅獄友之後，就出去殺晒之前阻住佢做嘢嘅警察啦。而喺一次嘅殺警案當中，就唔小心拋咗個警察落去嘅時候，就砸到馬貴嘅行家龍貓架的士，跟住當其時龍貓係揸住架的士坐喺入面嘅，咁所以就搞到佢不治身亡。好彩馬貴最後都係送咗佢安心投胎。而之後啦，隻魔又去咗佢阿媽開嘅揼骨鋪，喺度搞事，捉咗有為去揾阿石咁當，打算毀滅佢。而有為咧，就真係勁嘅，做到削弱版石咁多拼盡全力係先做到嘅嘢。就係咧，佢帶咗隻魔去咗變壓站，打算用電磁波嚟到對付佢。有兩個消息，有一個好消息，一個壞消息。好消息就係佢成功傷害到隻魔，但係壞消息就係隻魔破壞咗嗰變壓站嘅設施，跟住有為仲被反殺添。呢個之後啦。郭子明出咗獄去揾子夜，而隻魔咧就扮係子夜俾郭子明綁架嚟到引馬貴去救佢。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啤啤都跟咗過嚟，但係就結果啦，係俾魔嘅手下綁咗，跟住笠埋個膠袋，令到佢窒息而死喺馬貴個的士車廂嗰度。好，咁最後就係佢死咗。不過好消息都係有個嘅，就係咧，子夜用之前馬貴俾嘅血頸鏈嚟到成功擺脫咗阿郭子明，跟住同時間子夜嘅屋企樓下都埋伏咗一啲警察，因此郭子明就再一次而被警察緝捕，係兩個主要嘅事情一齊嚟到敘述嘅嗱。跟住就由於啤啤同埋有為嘅靈魂俾魔同埋郭子明搶走咗，搞到石咁當就去同魔打啦。都係有兩個消息，好消息同埋壞消息。好消息就係石咁當成功搶翻啤啤同埋有為嘅靈魂，壞消息就係石咁當同魔打嘅過程當中就令到石咁當受到重傷，令到咗佢回歸咗本體嗰度，即係嗰嚿石頭入面嗰粒寶石嗰度。好，佢就叫馬貴啦，帶住嚿寶石嚟到對付郭子明同埋隻魔。而喺最終嘅決戰嗰度，首先係郭子明主動自首俾警察拉啦，跟住警察就送佢去法院嘅時候
馬貴就準備好我要同佢打，而喺法院嘅門口嗰度，郭子明同埋馬貴就同時間突然暈低。原來係鼠尾草魔將佢嘅靈魂傳送到去佢所創造嘅異空間，要佢係進行最終嘅決戰。而喺呢一個過程當中，隻魔係唔會主動去干涉，直到分出勝負為止。而個決戰嘅一開始呢，就係佢哋兩個就齋係肉搏咁打啦。而喺肉搏嘅過程當中，郭子明係明顯壓制住馬貴嘅，咁梗係啦，一個訓練有素嘅警察打一個的士佬，係人都知道邊個會贏啦。但係呢，佢就估唔到馬貴居然會將啲血汗錢黐落去佢個手套嗰度，令到佢咧都受咗傷。跟住啦，馬貴就直接用靈力嚟到控制警車飛過去馬貴嗰度，諗住打扁佢啦。但係估唔到嘅就係馬貴居然避開咗，跟住啦。佢咧就諗住爆作一個煙霧咁樣喺馬貴周圍飄過嚟，去擾亂佢啊！但係佢又估唔到馬貴之前做咗一系列嘅降魔嘅訓練，所以而家雙方嘅實力差距咧就已經縮得好細㗎啦。跟住啦，郭子明直接篩咗馬貴幾錘啦，就反而令到馬貴含血噴人喎，直接噴到郭子明受咗重傷。跟住馬貴直接一腳引咗佢去個弓程嗰度，令到佢嘅大腿俾個碌竹刺穿咗。呢個時候隻魔就出嚟宣佈啦，馬貴贏咗，並且開始誘惑馬貴，等佢成為下一個俾魔誘惑嘅人。而呢個時候，隻魔更加直接變支槍出嚟喎，要佢殺死郭子明。並喺呢個時候，馬貴都扮係俾隻魔誘惑到，拎支槍扮幾嘢就殺咗郭子明。但係咧，其實係諗住趁佢唔為意嘅時候咧，用一粒石咁多寶石磨成嘅子彈嚟射穿魔嘅身體。呢個時候咧，隻魔咧都逐漸被瓦解。但係咧，石咁多都因為係咁樣，從而冇辦法再被復活。但係啦，魔就話馬貴犯咗殺業，呢一種要詛咒佢，令到佢呢一世都冇辦法得到幸福。下一幕啦，馬貴翻到現實，而且佢都要求佢相熟嘅警察嘟嘟 Sir 拉咗佢，等佢坐監。但係嘟嘟 Sir 冇應承到佢喎，仲話郭子明係無啦啦暈低，跟住斷氣喎。咁自此啦，馬貴就成為咗新一代嘅降魔人啦。咁至於有為就喺過完佢嘅生日之後就投咗胎，而啤啤就繼續留戀於現世。而喺最後嗰一幕嗰度啦，馬貴架的士後面居然坐多咗一個同石咁多一模一樣樣嘅人喎，並且自稱做豪仔降魔的月。降魔的故仔咧，啱啱就講完啦。咁至於我對佢嘅睇法咧，整體嚟到講，我都係幾滿意嘅。個故事咧，亦都係講得比較順暢嘅。尤其是喺14集之後啊，真係覺得越嚟越順啊！並且咧，基本上到咗結局篇之後，都係一集死一個，搞到咧集基本上都係有洋葱噶。例如有17、18集就死龍貓，19集就死有為，20集死埋啤啤添啊！就連降魔的嘅 ending 21集都要石咁多死埋，即係所以睇到越後面咧就會越心痛啦。由一開始嘅係馬貴嘅同行啦，即係朋友啦，跟住就到馬貴嘅親人，跟住再到嚟就係馬貴一直係幫佢而且愛佢嘅人，再到 ending 嘅就係一直陪佢嘅石咁多都要死埋，係真係，等我喊陣先啦。好嘅。咁所以我會俾呢一套劇滿分10分嘅話，我會俾9分。嗰1分點失去呢？其實都係有2個原因嘅。第一啦，就係呢套劇嘅 CG 真係有啲差㗎。我講真，就例如啦，我俾呢幅圖你哋睇，你哋估下呢一幅圖石錦當揸住嗰個係乜嘢 ？A 一支矛 ，B 一把刀 ，C 一把箭。冇錯，答案係 C 一把箭啊！CG 差之外咧，真係硬傷嚟嘅，冇辦法。跟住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咧，其實子若俾車撞呢一個劇情係大約喺第10集左右嘅，而
馬鬼救佢嘅劇情係隔咗4集啊！佢哋係打算先講力哥力嫂嗰度啦，跟住先講救翻子玉嗰一 part 嘅。不過呢一部分我都係可以勉強理解到嘅，因為呢，我可以說服自己話靈魂離開肉身係需要少少嘅時間嘅，所以就俾盡佢都係9分。咁就降魔的嘅故仔同埋觀後感我就講完啦。咁降魔的2我哋再見啦。咁今集到咁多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係啊，記得 like comment subscribe，仲要分享埋呢套片，跟住仲要喺下面留言同我講你對降魔的嘅睇法咁我哋約圖啊，拜拜。